咁咧，我哋咧而家咧就夜晚咧就我哋咧就嚟上機噶啦。喺上機之前咧，我哋咧就要浸下溫泉先。係啦，係啦。點解我個耳筒咁低？你要接多2下咯，你個耳筒跌咗落嚟啦。係啦，扭。係啦。我哋係咪好開心咧？我哋今晚凌晨就搭飛機走人啦，就要離開呢個度假村啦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咧要帶多啲 partner 嚟。係啦，我哋下一次帶一齊嚟玩啊，好好玩啊！哇，你睇下，仲要咧，我哋住嗰間係 house 嚟㗎，你睇下。哇！前面有棵果樹，係啦，前面有棵果樹啦，跟住你睇下，對面有棵唔知咩，好高，好似椰樹。哇，係啦，啊呢度呢邊，係啊，呢邊，我哋呢邊都好正，望下自己先。耶！哇！好開心啊，好溫暖啊，雖然出邊凍冰冰啊。係啦，好正啊！係我哋仲敷住 mask，已經好快吸晒啦，已經好快吸晒啦。頭先敷緊，哇，好正咯！完全，我哋今日有浸完 SPA 啦，浸完呢個積雪草原液啊。係啊。而家我哋有浸溫泉，即係幾爽啊！見唔見到啲煙啊？喺度，哇！你睇下啲煙，飄啊！我哋好好玩啊！我哋撳個掣影相啦，不如好啊！影張相先。蒙咗，而家哇！好搞笑，我哋好搞笑，係啦。我哋陣間會入房浸做我哋嘅汗蒸木，汗蒸木，我哋自製嘅汗蒸木，係啊，好勁啊，係咪？係啊，哇，好正啊！哇！有冇見到豬腩肉？有，有啊！哇！真係要嚟啊！真係完全要好正啊！呢度係，我真係好幸福。我哋第一日係早一日嚟嘅，我哋都好充實啊！成個行程係嘛？完全好正啊！汗蒸木仲要加，哇！你條友啊！你係咪嚟㗎？佢咁樣個樣唔係咯，喺度湊熱鬧咯，幾爽啊！着住睡衣出嚟，佢一除咗件睡衣就可以走落嚟。你可唔可以按摩下條腰啊？真係好正啊！係啊，你嚟唔嚟啊？按摩池嚟嘅呢個。唔係喎，呢個。要影下 Dorothy 先，影下 Dorothy。你睇下。你咧，我哋影啊！你睇下，着住睡衣咁樣出嚟，哎呀，又話唔浸，又話眼瞓，但係又要落嚟八卦，真係。我要瞓覺啦。你瞓覺咯，你瞓覺咯。我隻眼好痛，我啲眼藥水唔同你啲眼水俾你睇我眼藥水啦。唔使啦，唔使啊！我哋暫時唔得閒咧去研究呢樣嘢住。我哋咧繼續浸下先啦。咁我哋一陣間汗蒸幕再見啦。